Hello， 大家好，我係雨姐。我有一個重要嘅消息話俾大家聽，我俾人炒咗啦。咁其實咧，我都唔開心咗好多日啦。由經理通知我即將會炒我之後咧，我應該 total 喊咗，應該大約都起碼有3-4次噶啦。咁我都好誇張咁樣咧，直頭係瞓下晏覺嘅時候喊醒咯。失業對我嚟講咧，應該係一個好大嘅壓力啦。冇收入對我嚟講咧，係好大件事，所以咧我就有呢啲咁嘅情緒嘅反應啦。咁我係12月6號嘅夜晚，我收工之後咧，咁經理咧就喺電話度同我講話，今日係我 last day 啦。但係坦白講嘅，我都好多謝佢係俾呢一個機會我，起碼至少我頭2個月，即使係好驚惶驚冇咗份工之下，但係起碼我有2個月嘅收入先咯。咁雖然咧呢2個月我 total 計翻工作嘅日數咧，我應該大約只係30幾日左右啦做咗。咁我係揀咗一間港式嘅酒樓嚟做啦。咁佢哋咧應該係溫哥華裡面數一數二好忙嘅酒樓，而我嘅感覺咧，佢係同香港嘅速度係一樣嘅，啲客咧係會喺出面度排隊啦，係要 booking 先有位啦咁樣嘅，係一間忙到咁樣嘅酒樓啦。咁你要諗下喺外國咁多間餐廳，然後佢哋嘅流量根本就冇咁大嘅時候，個客量亦都冇咁大嘅時候，呢一間餐廳係有幾犀利啦。咁我都好佩服喺裏面做緊啲人嘅。咁我未入行之前咧，我都已經覺得做酒樓嘅人係好犀利啦。但係好不幸地啦，咁我亦都喺咁短嘅時間裏面達唔到佢哋嘅要求。咁雖然咧，我10月係做咗10幾日啦，11月都係做咗10幾日，2個月份加埋咧先得30幾日啦。但係我身體已經出現咗一啲變化，就係大約11月中左右啦。咁我咧啲手指係每一日瞓醒之後咧係硬咗，10隻手指都係喐唔到啊！跟住咧我係要慢慢咁樣嘗試下喐啦，跟住咧慢慢咁樣合埋，再慢慢咁樣打翻開，跟住重複呢一個動作咧，我先喐得翻嘅。咁而我咧，我都發現咗我2隻手咧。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係有啲青筋出現咗咯，喺手掌呢啲位置。咁我諗咧，我未做呢份工之前就應該係冇嘅，或者冇咁顯啦。即係，但係睇翻啲相都唔係好覺有呢個情況啦。咁而我咧，依家啲手指咧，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係會震㗎。咁我距離俾人炒咗之後咧，我已經休息咗1個禮拜冇做嘢噶啦，係冇公開啊，但係啲手指咧仍然都係喺度震咯。咁呢一樣嘢應該係呢一份工帶俾我嘅後遺症，但係對我嚟講咧，呢一個都係一個好嘅 experience 嚟嘅，因為始終即係我喺香港，我係冇可能會入去酒樓度做咯。咁因為我好清楚裏面啲嘢真係好重啦，而我呢30幾日嘅經驗嚟講咧，對我嚟講真係非常非常之重啦。但係的確我係練到好大力咯，而家係啦。咁呢一份工咧，對我嚟講都好多第一次㗎啦，即係包括係捉海鮮啦，即係可能嗰啲玻璃轉盤好重啦，然後細台要轉大台嘅嗰塊木板啦。而呢一度最基本咧，一隻手係要捧到2個茶壺，仲係裝滿水嘅。我都用咗好幾日嘅時間咧，我就終於都練得成啦。而佢哋每個人咧，一隻手可以揸到好多杯、好多碟、好多筷子，噼里咔啦好多嘢好重。而對我嚟講咧，我都係掌握咗少少嘅呢啲技巧咧，我覺得都不生受用嘅。而同一時間咧，呢一份工對我嚟講咧，個吃力程度係非常之大啦。因為我本身自己都唔係一個好拎重嘢啊，又唔做家務啊，咁
咁我本身咧就好少拎重嘢，亦都唔係好做家務嘅一個人。咁我除咗咧間唔中會出去玩下水上活動之外咧，嗰啲都唔係好叫運動嘅啦。即係你一個月頭可能玩得嗰一兩次。咁我平時都係唔係好做運動，又唔跑步啊咁樣啦。由細到大啲體能都係非常之差嘅。咁所以咧，呢一份工對我嚟講係真係非常之吃力嘅。咁當然啦，我都好勤力咁樣去做啦。咁勤力呢一樣嘢只係一個基本步啦，所以我都好理解點解佢哋會覺得我唔適合做呢一份工啦。而裡面嘅人咧，佢哋全部都係做咗好多年，10幾年、20幾年㗎啦。所以咧，我入到呢一間比較舊派啲、舊式啲嘅方法去經營一間公司嘅一個地方咧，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同埋我覺得都幾得意嘅，因為我喺裏面咧係完全感受唔到自己離開咗香港咯，即係所有嘅同事都係講緊廣東話，而啲客咧大部分都係講廣東話啦，而佢哋嘅話題咧圍繞住都係香港，係會討論譬如尖沙咀啊、旺角啊咁樣，佢哋係會講呢啲地方名嘅一啲話題啦，咁。所以咧，我係完全唔覺得自己離開咗香港，我覺得自己仍然喺一個 comfort zone 裡面咯。而同時咧，我係好明白，如果我繼續喺呢一間公司度發展咧，我係一方面我啲英文唔會進步啦，另一方面係我唔會感受到加拿大嘅工作係有幾輕鬆或者有幾 hea 咯。其實我就好想留喺度啦，咁但係另一方面又會考慮到呢一啲問題。而呢一間公司咧都幫我做咗一個決定啦，就係佢炒咗我。咁對我嚟講，可能我啲手指係應該最重要啦。咁喺現階段，我係極需要一份工之餘咧，我覺得係需要好大嘅時間去俾我啲手指復原咯。有人同我講話呢啲咧係可能傷咗手腕呢一啲位啊，所以啲手指先會喐唔到咯。而嗰個人咧都叫我要咁樣推咯，跟住係要類似做下物理治療咁樣先得啦。咁我份人咧都比較懶啲啦，咁我其實甚少做呢啲嘅。咁但係等咗1個禮拜啦，佢都仲係咁咧，我諗應該真係需要得閒咁樣推拿下。我自己漏咗講啦，我捧吹嗰隻手嘅無名指同埋尾指咧，佢係會咔咔聲，我要不斷咁重複合埋打開呢個動作咧，佢先可以吞翻正，冇再咔咔聲咯。同埋未咁嚴重之前咧，係每一日夜晚咧啲手指都係會痛醒啊。其實我俾人炒咗之後，第2日咧，我就已經喺度打咗幾個電話啦，咁係得1個有回覆嘅啫，而嗰一個咧其實係 fake 㗎。點解咁講咧？係因為佢約咗我第2日見工啦，佢就係一間北京嘅集團嚟嘅。咁入到去咧，都見到全部人都係北方口音嘅普通話啦。咁我都知道應該佢係諗住請同鄉㗎啦，就係問咗我1、2個問題。佢就問我邊度人啦，佢就話等老闆決定。佢係重複咗幾次等老闆決定，咁我都知道應該係唔請啦。咁但係我覺得你希望請同鄉嘅話，你一開頭可能phone interview都會聽得出啦。咁無謂嘥大家時間啦，我覺得。咁然後咧，我就 walk in 上咗去海乜乜嘅一間中國式集團火鍋店啦。咁之後咧，個經理咧係講廣東話嘅，佢咧俾我嘅感覺係好似好大機會請啦。咁佢咧都係需要等 HR 嗰邊打俾我啊之類啊咁樣啦。正好嗰一日咧就係禮拜5嚟嘅，咁禮拜6、禮拜日、禮拜1我就喺度有少少苦等啦。咁之後我覺得唔對路啦，好似冇覆喎。咁我咧先至開始去打下其他電話 send 下 email 咁樣。咁好啦，禮拜2、禮拜3我都係喺度 send email 啊、打電話咁樣啦。加上啲女人嘢身體唔係咁舒服啦，所以我就琴日冇出到去。咁去到今日啦，禮拜4啦。咁我咧就終於都出去 walk in 啊！經過我 send 咗2日嘅 email 同埋打咗2日電話咧，係啲電話係唔會聽電話啦。
跟住啲 email 咧係唔回覆咧，唔知佢有冇睇到啦。咁然後咧，到今日禮拜四啦，我就諗住出去親身 walk in， 應該有啲希望啦。咁我邊 walk in 又邊打電話啦。咁我見到佢哋出面有招聘，跟住有 email， 我就入去問啦。結果佢哋都係叫我 send email， 有啲咧係冇貼到街招，然後咧我都走去問咧，佢都係俾個 email 我嘅。咁跟住咧，我又見到一啲咧，佢本身有招聘，然後我就 walk in 佢鋪頭問啦，佢都係叫我 send email 嘅。即係個結果就係咪都 send email 交俾 HR 聯絡我咯。然後今日12月14號，即係就嚟聖誕啦。咁啲白領人士咧係應該係會放聖誕假啦。咁佢哋會唔會睇 email 咧？都係一個問號嚟嘅。咁不論大公司、細公司、珍珠奶茶餐廳，乜嘢類型嘅餐廳，我都走入去 walk in 啦。有一啲咧就可能留低個電話，有啲咧就叫你寫幾隻字，加埋我應該入咗去6、7間。跟住見到有啲出面淨係貼咗 email 啊，話請人啊，我都懶得入去問啊，因為走咗入去有2、3間咧，都係叫我 send email 咯。咁總之咧，我喺度走走趯趯咗3個商場啦，咁亦都打咗2、3個電話啦。total 加埋咧，我走咗入去問啊 ，send email 啊，呢一度應該都20幾30間，因為我係由晏晝揾到夜晚啦。咁你見到呢啲餐廳嘅生意其實都唔係真係咁忙咯。咁所以咧，呢一個係一個全球性嘅趨勢嚟，因為依家世界各地嘅經濟都唔係咁好啦，啲人都會 prefer 自己煮多過出去食，因為呢一邊北美地區咧，出去食咧係要俾 tips 噶嘛。咁嗰度加埋個成本都好高啦。而且出面食一餐 food court 個價錢都講緊係全部都係14、15蚊左右起跳，而呢一個都係一個惡性循環嚟啦。唔知道要等幾多年之後先可以將呢個 COVID 帶嚟嘅後遺症慢慢調翻正啦。同時亦都係帶出一個問題，就係 Vancouver 呢一邊咧根本係冇工作機會咯，幾乎。或者係比較難啲咯，你可能真係要識人 referral 會好少少。本身加拿大呢一邊咧都係一個好靠人 referral 嘅一個國家啦。咁而我喺呢一邊咧係幾乎一個朋友都冇啦。咁所以咧，我用咗4日嘅時間已經有人請咗我咧，呢個根本就係一個奇蹟嚟嘅。我唔知道呢一個奇蹟會唔會再次誕生喺我身上啦。咁我都係會希望自己可以快啲揾到工。咁到時我會再拍一條片同大家分享下，我揾到新工啦。咁我都希望快啲有呢一日。咁嚟咗加拿大之後咧，住啦、工作啦，同埋嚟緊要考英文嘅 CELP 啦，對我嚟講咧，呢3樣嘢都係好大壓力啦。咁我一落地到依家咧，我其實都係冇乜違和感，亦都冇一啲陌生嘅感覺。可能真係因為我去得太多國家啦。即係已經去到有啲少少冇乜感覺嘅階段啦。雖然加拿大咧係真係可能工作機會真係唔係咁多，可能真係要好吃力先可以揾得到一份工啦。因為我其實唔係淨止揾飲食㗎，即係我係希望可以試下做3行啦，即係油漆工啊，或者去修理汽車呢一啲啦。咁但係呢一啲藍領嘅工作咧，我唔知佢哋係咪 prefer 係請男仔多咧，所以佢哋連一個回覆都冇俾我咯。其實我係真係有心想試下學整車嘅，咁但係我有聽聞過呢一邊咧乜都係要牌照啦，咁可能真係要讀翻佢個 course 啊，一張 cert 先至會有人去請你咯。咁短期嚟講咧，我應該都做唔到呢一件事㗎啦。我都係只能夠不停咁去飲食業裡面去到兜圈咯。咁我自己都有諗過，不如試下去做翻老本行，即係我做商場嘅 concierge 嘅以前。咁但係自己對個英文又唔係咁有信心啦。
咁我今日都有膽粗粗咁樣行咗入去問嘅，咁佢哋都話唔請人。呢一邊啲公司咧，起碼有4種啦，香港人公司、台灣人公司、大陸人公司，仲有西人公司，坐底都有呢4種噶啦。咁每一個唔同嘅界別咧，應該啲文化都有好唔同嘅。咁我自己咧，一開頭就揾咗一間香港人公司，就非常之 comfort zone 啦。雖然其實嚟到加拿大咧，我係有少少未跳出去香港呢一個圈嘅。咁另一方面就係睇下可唔可以有一啲新嘅嘗試啦。即係唔同嘅文化裏邊嘅工作環境都係會有好唔同啦。咁我對於呢一啲咧都係抱持有少少一個冒險嘅心啦。咁辛苦，不如返香港啦。咁我係冇呢一個諗法嘅，即係可能我份人係比較向前望嘅一個人。咁我都係經歷咗好多嘢咧，先可以學習到點樣唔去望住後面嚟行，而係望住自己現在同埋未來條路嚟行嘅一個人啦。咁活在當下其實係非常之重要啦。咁即使我依一家係身處一個逆境之中啦，對我嚟講係一個困難啦。咁我都好抱持一個希望，就係覺得我未來點都會解決到呢一件事㗎啦。即係我未來點都係會完結㗎啦。咁每一日都有一個新嘅循環啦。另一方面都係會覺得我依一刻喺呢一個地方，我就要享受呢一個 moment 啦。即係包括出面嘅一草一木，所有嘅花，即係包括天空，即使係烏雲密佈啦，咁但係我仍然活着，咁呢一樣嘢都已經好足夠啦。起碼我有得食，有得住，即係雖然都係要錢啊，可能都係一直都喺度消耗緊自己啲本錢咧。咁而我帶過嚟嘅本錢咧，其實我覺得就唔係咁多啦。咁我唯一嘅一個小目標就係希望唔好喐到佢。咁我暫時咧應該就係掹掹緊喐咗少少。咁所以咧都希望可以快啲揾到新工啦。咁呢一個係我首要嘅目標。然後咧希望可以穩定啦。穩定咗之後咧就要繼續煩惱英文呢一樣嘢啦。我自己呢一個禮拜除咗揾工之外咧，就係喺度睇英文。對我嚟講係非常困難同埋一個頭痛嘅事情，真係倒抽一口涼氣啊，大佬！咁既然都嚟到啦，唔可以就咁白白浪費咗一個眼前嘅機會咯。咁點都要盡咗力先，即使失敗都係無憾啦，係咪先？而另一方面咧，我第一條片咧已經過咗12,000 view 啦，呢一個奇蹟咧亦都下沉咗啦。我每日咧都有 check 住個數據嘅，咁而喺呢一個禮拜裡面咧係不斷咁樣下跌緊嘅。而我 po 咗一條新片咧，個 view 數咧係冇人睇咯。呢一樣嘢咧係好關 YouTube 會唔會推薦你嘅片俾其他人睇啦。而在此呼籲咧，希望懇求各位可以留一個 comment。咁咧每一個 comment 咧都係可以令到 YouTube 係有機會推一推你嘅一個推動力。不論大家覺得我啲片拍得好唔好啦，可能有啲好多嘢需要改善啦，或者我啲脾氣啦，咁希望咧大家都可以留一個少少嘅 comment， 起碼俾我知道仲係有人睇我，至少我一個人咧喺加拿大都唔會咁難過先啦。感謝各位嘅收看。咁呢一個新系列咧，主要都係講我關於移居加拿大嘅一啲心事啦。因為我都仲未正式移民啦，所以咧只能夠稱之為移居啦。呢一個系列咧都係我 freestyle，係冇任何稿嘅。我係冇寫到任何稿㗎，咁希望大家都會鍾意呢一個系列啦。大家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啦。comment 係非常之重要啊！感謝各位，乞求各位嘅一個 comment 啊！多謝晒，同埋 subscribe 啊，記得，仲有撳埋個鈴鈴鐘。仲有撳埋個鈴鈴鐘，咁大家一有新片咧就可以撳到入嚟睇啦。感謝各位，ciao。
坦白講呢，我就覺得我呢幾日呢，其實都仲未盡全力去揾工嘅。咁今日呢，就算有少少盡力啦，而目前為止呢，就收到2個電話就通知我面試，同埋有1個 email 回覆嘅。咁而呢3份呢，都係今日揾嘅，而之前嗰啲呢，都仲未有消息咯。發現呢，我自己個頭越惡越高咯。